先知先覺，趨吉避凶。大家好，歡迎來到維多利亞玄學堂。我哋今次就用最人情味、最街坊、最啱茶餐廳傾偈嘅方式，慢慢咁講下辛字月10個天干點玩，邊啲係衰運之神，邊啲係爆發之王。就當我哋兩個坐喺大圍間老牌冰室，叫咗個火腿通粉加絲襪奶茶，慢慢講。喂兄弟，今個辛字月唔講笑，火旺到飛起，仲要辛金透咗出嚟，再加字中又有丙又有庚又有戊，即係火金交連啦，你明？就好似成個命局入咗鑊油咁，鬧，你鬧得掂就起飛，鬧唔掂就俾人燙親。所以啦，10個天干喺呢個月，有啲人係直接中獎，有啲人係中咗都唔知點解咁攰。我同你數下先，甲木呢，睇落好似得，官星嚟，食神又幫手，應該靚啊。唔係，你以為你揾到方向，但其實你個腦入面成日轉嚟轉去。呢單調做唔做好啊？呢個人信唔信得過啊？轉到你頭暈，成日拎唔清，成日想太多，要小心啦。月木，講真，今個月月木好慘，七殺黐身，食傷又俾人黑，講乜都冇人聽，做咩都唔啱 feel。特別係女仔，感情上爆發機會超高。想分手嘅可能就真係呢個月講出口，唔想分手嘅都可能俾人踢走，真係要頂住先。跟住丙火，丙火係有財運啊，辛金合丙馬合財，但問題係自火又係你個比肩嚟，點啊？即係你攞咗啲財返嚟，你兄弟懟埋嚟分杯羹，唔使驚。人人有份，件冇你。你以為自己揾到個女仔，原來你兄弟早就出手咗，玩完啦。丁火都唔見得靚去邊，偏財嚟咗你開心啦。點知又係俾劫嚟搶你，即係啲財好似一啲都唔穩，賺得多使得更多。身邊人又嚟湊熱鬧，個個好似要同你 share 你啲成果。感情方面仲唔穩添，啱啱有啲火花，就見到對方同第二個約會，跟住講庚金，庚金就勁啦。七殺嚟到，但你梗係唔怕啦。咁多年打石煉鐵嘅日子都過嚟啦，你仲中意啲壓力喎，喺壓力底下你先識發揮。自火係你長生，等於你個人開始入一個新階段。係勁啦，不過辛苦都真係辛苦。記住唔好死撐，飲多啲水，唞下氣。到咗辛金啦，今個月自己助自己，叫福人。你坐喺自火上邊，即係火燒你啦。仲有丙辛暗合，有冇人真係暗戀你我唔知，但你自己心入面一定有啲解唔開嘅情結。特別感情方面亂七八糟，唔知邊個先係真命天子。唔夠氣嘅，今個月唔好亂表白，會亂咗條數。飲水嘅兄弟要小心啲啦，自火係你偏財，係有錢入，但唔穩。尤其如果你八字入面有亥水，仲自害沖添。喂，出門搭車要小心啲，千祈唔好貪平車票。唔好貪靚 shortcut， 會出事。記住，今個月破財消災，見錢開心唔緊要，見命要小心。癸水就好少少啦，財星嚟咗，仲要有印星黐住，仲有戊癸合添。呢啲合嚟合去，如果你係癸水女命，有人會同你講，我想結婚。
唔係開玩笑呀，對方可能帶埋結婚證件出嚟。男命都唔錯，可以諗下表白呀，買樓呀，人生下一步。講真，貴水你幾好彩。咁講完9個啦，點解唔講第10個？咪就係等壓軸之王無土。今個月最爽嗰個，最當運嗰個，最唔使點喐都有人幫你鋪好台布，斟好熱茶。話老細你坐啦，就係你無土。你唔好再同我話你命唔好啦，新字月真係為你而設。你估我亂講？嚟慢慢數俾你聽。首先，巳火係你六神，即係緯度、運度，人嚟揾你。你坐喺6位，咁話齋，唔喐都旺。再嚟，巳火中有丙、有庚，仲有你自己無土，3兄弟齊晒。丙火係你貴人，幫你揾錢。庚金係你食神，幫你開口講嘢，有 idea，有靈感。辛金落嚟係傷官，丙辛暗合，咪就係傷官合印咯。呢個就係成個命理結構最靚嘅地方。你有嘢講，有人撐；你有得發揮，有人幫。以前開會你講10句冇人聽，依家你講1句，全部人筆記都寫晒你個名。以前自己一個做死啦都冇人知，依家有人主動揾你，師兄，我想投資你。你講創意，有人話，哇，好正喎。你寫一篇稿，轉發過千，like 爆你個 page。仲唔止，做緊嘅 project 有人自動介紹資源，自動揾合作，你唔使跑，啲機會自己行過嚟冚門鐘。講錢呢，巳火又係正財，又係六神，仲生你，即係點？財來有道，福氣附送。做你識做嘅嘢就有得收錢，開心啱啊！仲有啲人明明冇聯絡幾年，今個月話喂，我哋以前傾開嗰啲合作，仲做唔做啊？你扮諗，其實你心入面早知你會返嚟揾我嘅啦。至於感情，男命開運啦，內斂溫柔變成咗穩重有魅力。女命只要唔再擺高姿態，肯軟落嚟，啲追你嘅人就會浮晒出嚟。心理上係會開始有種我真係唔想再等嘅衝動，想轉行，想創業，想開口講個秘密，全部都會喺呢個月湧上嚟。但你放心，今次唔係情緒，而係英期到咗，時機啱啦。總之今個月你唔喐都中，喐一喐仲中多幾鑊，簡直係含蓄版主角，有實力又有運。所以老友唔好再話我捧你啦，我講嘅係事實。咁講住咁多先啦。今個辛字月，戊土就係皇帝坐龍椅，其他天干要排隊叫個陛下都唔出奇呀。